大家好，我係姐姐小食嘅創辦人 Cherry，我參加咗共築創業家，依家喺皇后山開咗間韓國餐廳。韓式炸醬飯呢啲加煎蛋加多7蚊，甩住落嚟食，吹你50幾蚊啊！今晏晝幫襯咗。唔識講咗你食啲乜嘢？目前最大嘅經營挑戰係啲供應，點樣可以再進一步咯？即係其實點樣個營銷方法令到啲人會買得多，又會更持續性地幫襯佢咧？你要呢方面去諗。點樣束縛你個生意啊？令到佢即係唔係淨係做一陣㗎嘛，一路走落去個挑戰。但係我而家聽，就算你免租俾佢嘅 Cherry，佢一定係抌咗啲錢落嚟，佢一定係會好有心機咁樣去營運啦。真係好想要了解你咁，俾你有個勇氣去創。創業第一個常會出現係租金嗰邊嘅事啦，你又要諗下啱啱開始嘅時候一定係生意少啦，咁你又要蝕喺個租金嗰度。免咗租咧，起碼你唔需要擔心頭幾個月佢嗰個營業額先咯，你可以放膽去做你原本想做嘅嘢先，睇下嗰個成效大唔大，再慢慢去改變。咁我都好開心可以參加到呢個計劃，開始咗我創業嘅第一步。生意興隆，差唔多啦。你係講後生真係嘆氣，好嚟㗎嚇！